呢條影片咧，想同大家介紹一個新嘅 chemical bond。咁呢個 bond 咧叫做 ionic bond。咁啊喺我哋講之前咧，咁我哋就先溫一下我哋之前學過嘅先。咁啊，我哋之前講到咧，就係好多唔同嘅 atom 咧，其實佢都係唔 stable 嘅。其實佢咧都幾 reactive 下嘅。咁啊，好想做化學反應啦，令到自己變 stable。咁呢度咧，我揾咗兩個咧 atom 做例子，分別咧係一個 metal 嘅 atom 啦，同埋一個 non-metal 嘅 atom。咁啊，譬如好似呢度咁啦，sodium 咧本身唔 stable，chlorine 本身唔 stable，咁所以咧佢哋就好想咧透過甩電子啦，或者係拎電子嘅方式，即係做化學反應嘅一個方式啊，令到咧佢可以咧有一個 octet 嘅 structure。咁啊喺呢個過程入邊咧，佢哋有一個電子嘅傳遞啦，咁所以咧佢哋就可以咧 form 咗做一個嘅 cation 或者一個嘅 anion。咁你會見到咧喺呢個場合入邊咧好得意嘅，就係咧阿 sodium 咧好想甩一粒電子，而咁啱咧 chlorine 咧就好想咧拎一粒電子。咁所以咧，當佢哋兩個咧拼埋一齊啦，喺合適嘅溫度啊 pressure 底下咧，其實佢哋咧就會有化學反應，佢哋之間咧係會同大家咧 react 嘅。咁所以咧喺呢個過程入邊啦，sodium 咧就可以將咧佢嗰一粒嘅電子咧，即係佢唔想要嘅嗰一粒 outermost cell electron，就可以咧俾咗阿 chlorine 啦。咁啊 chlorine 咧爭一粒佢就可以令到出邊嗰個 shell 就係 full 啦嘛。咁所以咧 chlorine 都好樂意去收嘅。咁本身咧佢哋其實大家咧都 unstable 噶。咁但係咧當佢哋咧有呢一個電子嘅傳遞啦，transfer 即係電子嘅傳遞嘅意思。咁佢哋咧就可以咧變咗一個 octet 嘅 structure 啦。而喺呢個嘅過程底下啦，當佢哋咁樣 react 完之後咧，大家都可以咧由一個 unstable 嘅狀態變咗一個 stable 嘅狀態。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其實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嘅化合物。咁啊，我哋會叫呢個做 sodium chloride。sodium chloride 咧個 chemical formula 咧就即係 NaCl。咁你見到咧呢一度我哋有一粒 Na 正啦，一粒Cl 負啦。咁咧我哋寫 chemical formula 嘅時候咧，我哋就唔會寫嗰啲 charge 嘅，因為你見到咧嗰個 charge 咧係可以 balance 咗噶，一粒正一粒負。咁所以成個 compound 嚟講咧，其實佢就係一個 neutral 嘅 compound 嚟嘅。咁所以呢個咧就會係我哋嘅 chemical formula 啦。sodium chloride 咧，亦即係我哋平時咧嘅 table salt，即係我哋嘅食鹽啊。係啦，平時廚房用嘅鹽咧就係呢一隻嘅 compound 啦。咁所以咧呢一隻嘢咧，其實就係我哋嘅 sodium chloride。咁啊，呢一個嘅 sodium chloride 咧，好明顯啦，佢係一個 compound 嚟嘅，因為你見到啦，其實佢係由兩種嘅 atom 去組成嘅，就係Na 同埋 Cl 咧做化學反應，咁啊透過咧電子傳遞 form 出嚟嘅一個 compound 嚟嘅。咁而你見到咧，我哋呢一度有一正一負嘅 ion 喺度啦，咁所以咧呢一正一負中間咧，其實就可以咧有一個嘅 attraction 啦。呢一個嘅 attraction 咧，都係我哋之前咧講過嘅，就係一個咧 electrostatic 嘅 attraction，一個靜電吸引力。咁我就話啦，electrostatic 呢個字咧就係講緊一正一負中間嗰啲嘅吸引力。咁所以咧呢一個嘅 attraction 咧，其實都係呢個 electrostatic 嘅 attraction 嘅其中一種。咁而呢一個嘅 bond 咧，我哋會叫做 ionic bond，因為咧佢係喺兩個 ion 中間嘅。咁佢同我哋個 metallic bond 係好唔同噶。metallic bond 咧係喺 metal ion 同埋 delocalized electrons 電子中間嘅。咁但係呢一個咧，我哋就喺 cat ion 啦，正 ion 同埋喺 anion 負 ion 中間。咁所以呢個咧，我哋會叫做 ionic bond。咁我哋咧去寫一寫個定義咯喎。咁啊，ionic bond 其實係咩嚟嘅咧？都係呢一個 bond 咧嗰個嘅定義嚟嘅。咁 ionic bond 咧都係一種咧強 bond 嚟嘅，佢同 strong metallic bond 一樣咧，都係一個 strong 嘅 attraction 嚟嘅。咁但係咧呢一個嘅 attraction 咧就只係會出現咧係一啲 oppositely charged 嘅 ions 中間，即係話咧佢哋正負極中間、正負離子中間嗰個嘅 attraction 咧，我哋就會叫做 ionic bond 啦。咁咧，最後咧都仲有一個位置咧想提一提嘅，就係咧當我哋咧去做 reaction 嘅時候啦，由 atom 變做 ion 咧，我哋其實一路都冇講過個 naming 噶。咁所以喺呢度咧就想俾大家知道下啦。因為咧當我哋咧做呢一個嘅 ion 嘅時候咧，譬如好似 chlorine 咁啦，本身佢叫 chlorine atom。
但係當佢變 iron 嘅時候咧，咁佢會變咗做 chloride 嘅 iron 嘅。咁我哋 naming 上咧嗰個名咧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咁所以我哋咧之後會再講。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咧 ionic bond 咧嘅其中一個例子。咁我哋咧都會再睇多少少嘅，咁就係跟住咧嘅呢一頁啦。咁啊，都同大家咧再介紹多個詞語先啦。當呢一個嘅 compound 咧係由兩種嘅 ions 咧，我哋組成嘅時候啦，咁我哋就會叫呢一個嘅 compound 咧做 ionic compound。咁 ionic compound 咧就係講緊我哋呢一個嘅 compound 係由 oppositely charged ions 去組成嘅，而當中咧。我哋嗰個嘅 ions 咧，係透過 ionic bond 咧，將大家咧拉埋一齊嘅。咁所以咧，sodium chloride NaCl 咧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啦。咁咧，通常咧 ionic compound 咧，佢嘅形成咧都會涉及到咧有 metal 嘅 atom 啦，同埋 non-metal 嘅 atom 咧，佢哋做化學反應，然之後咧出一個 ionic 嘅 compound。咁點解咧？因為通常咧 metal 嘅 atom 咧都中意甩電子嘅。咁而 non-metal 嘅 atom 咧都中意咧收電子嘅，咁所以咧一個甩一個收咧，咁當佢哋 react 嘅時候啦，咁佢哋彼此之間咧都可以變做 ions，咁所以咧就可以形成到咧我哋嗰個 ionic compound 啦，因為佢會符合晒咧我哋呢度呢啲條件嘅，又有 oppositely charged ion 啦，佢哋之間又有 ionic bond。咁所以咧，我哋跟住落嚟咧，就會睇多一兩個例子，咁睇下咧 form ionic bond 咧，其實我哋仲有啲乜嘢嘅地方要留意。咁我哋咧會先 skip 咗嗰啲 ionic compound 呢個名先。咁我哋咧主要睇究竟佢邊一種 atom 同邊一種 atom react 出個 compound。咁呢度第一個例子咧，我哋就用 magnesium 啦同埋 fluorine 咧，我哋去做一個 example。咁咧，我哋知道嘅 magnesium 咧係 group two 嘅 element 嚟嘅，咁所以咧，當 magnesium 咧想變 stable 嘅時候咧，佢就需要甩咗佢兩粒嘅 outermost shell electrons，咁啊兩粒都想掉走嘅。咁而每一粒嘅 fluorine atom 咧，佢都想咧收多一粒電子，因為本身佢係 group seven 嘅，佢本身已經有七粒最外層嘅電子㗎啦，咁佢會想收多一粒，令到自己變做 octet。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咧，magnesium 想甩兩粒電子，但係咧每一粒 fluorine 咧都只能夠收一粒，咁所以咧喺呢度我哋就需要咧有兩粒嘅 fluorine atom 咧去接住 magnesium 掉出嚟嘅兩粒電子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咧我哋出嚟嘅呢一個 ionic compound，咁成個都係個 ionic compound 嚟嘅。咁我哋就會見到咧有一粒 Mg 二正啦，甩咗兩粒電子變二正，咁同埋咧我哋會有兩個 fluoride 嘅 ion，咁都係啦。當嗰個 atom 咧變咗 ion 嘅時候咧，有時啲名咧會變嘅，咁呢個會變咗做 fluoride 嘅 ion。咁你會見到咧，每一粒嘅 fluorine 咧都有一粒嘅電子咧，唔係屬於佢自己嘅，咁啊係由 magnesium 咧俾佢嘅。咁呢度咧都有個地方咧，大家要留意嘅，就係你會見到咧，當我哋 form 咗一個 compound 嘅時候啦，其實咧佢要係 neutral 噶，即係咩意思咧？你會見到咧，佢哋啲 charge 咧係啱啱好可以 balance 到晒嘅。咁我哋成個 compound 咧係唔會帶 charge 嘅，好似呢度咁，呢度二正，呢度咧有個二負，咁加埋一齊之後咧，咁就係零 charge 嘅。咁所以咧，我哋成個 compound 咁睇咧，我哋係 neutral 嘅。咁但係你會見到咧，喺呢個 compound 入邊啦，我哋係由一個 cation ion 同埋由兩個 anion ion 咧組成嘅。咁所以就符合咗個條件啦，由 oppositely charged ion 組成，而咧我哋呢一個嘅 ion 中間咧係會有一啲嘅 ionic bond 嘅。咁呢一啲咧就係 ionic bond 啦。ionic bond 咧就係出現喺呢個正負 ion 嘅中間嗰一啲嘅吸引力。好，咁我哋咧，如果要去寫呢一個嘅 chemical formula 嘅時候，咁我哋點樣寫嘅咧？咁首先咧，我哋會將咧 cation ion 咧放喺前面嘅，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哋會寫咗 Mg 先嘅，咁呢個都係個規矩嚟嘅，cation ion 放前面，anion ion 放後邊，咁所以咧 F 會放後邊嘅。咁你會見到咧，我哋呢一度咧有兩粒嘅F 啊嘛，咁有兩粒嘅 fluorine atom，咁所以咧我哋要喺 F 呢一度咧嘅右下角，我哋要寫個2。咁呢一個嘅 number 咧，就係 indicate 咧，究竟你呢度有幾多 number of ion 啊？咁你會見到啦，呢一個嘅 magnesium fluoride 咧，都係透過 magnesium 嘅 atom 啦，同埋呢個嘅 fluorine atom 咧 react form 出嚟嘅一個 ionic compound 嚟嘅。咁所以佢就係 compound 啦，因為佢有兩種唔同嘅 atom 組成嘅。
好，咁跟住咧就同大家咧睇一個 potassium atom 同埋 oxygen atom 咧 form 嘅 ionic compound 啦。咁喺呢度咧都想同大家咧一齊去畫下咧呢一啲嘅 electron diagram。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咧去畫一畫 electron diagram of 呢一個嘅 ionic compound 啦。嗱，你都可以寫一寫。咁呢個都係一啲題目嘅問法，咁就叫你畫一個電子圖，咁就用電子圖咧去表示咧呢一個嘅 ionic compound。咁而咧，我哋呢一度咧就淨係需要咧畫 outermost shell electrons 咧，咁就可以噶啦。咁大家咧都要經歷一次喎。咁你要知道咧，我哋要諗啲乜嘢，我哋先知道咧嗰個電子圖係點樣。首先第一步就係咧，我哋諗下先，atom 咧呢兩隻 atom 究竟咧分別需要幾多粒電子先至可以令到自己變 stable？譬如咧，好似 K 咁樣啦，K 咧其實佢係想咧甩咗最外邊嗰個嘅電子。令到咧佢可以變 stable 嘅，因為咧如果你心水清嘅話啦，K 咧本身係 group one 嘅 elements 嚟嘅，咁佢想咧甩咗呢一粒電子，當佢甩咗呢一粒電子嘅時候咧，佢就會變 K 正啦，佢會變咗做 potassium ion 嘅。而 oxygen 咧本身咧佢個 structure 係2:6，佢自己咧本身係好想咧收兩粒電子，令到自己咧變 stable 嘅。咁當佢咁樣做嘅時候啦，佢就會變咗做一個二負嘅 charge 啦。咁大家可以先用2秒諗一諗啦。咁你覺得你需要幾多粒 K 嘅 atom，同埋你需要幾多粒 O 嘅 atom，我哋去 form compound 呢？咁應該好快諗到噶啦。咁我哋喺呢度咧，我哋係需要2粒 K 嘅 atom 啦，同埋需要咧1粒 O 嘅 atom 嘅。咁所以咧，當我哋畫個 structure 嘅時候咧，我哋就需要咧有2個 K 正，同埋有一個 O 嘅 ion 啦。咁你見到咧呢一個咧畫 ion 咧，咪正正係我哋之前有一個 session 我哋畫 ion 嘅嗰幅圖咯。咁你見到咧，如果我哋 show outermost shell electrons 嘅話啦，Cat ion 咧就冇晒啲電子噶啦。咁所以你就咁畫個框框框住佢，跟住將個 charge 寫出邊就可以啦。咁而咧 N ion 咧，你會見到喺佢個結構入邊咧會有啲唔屬於佢嘅 ion 嘅，唔屬於佢嘅 electron 嘅。咁記住畫落去啦，用唔同符號表示。咁呢個就係我哋以前咧畫 ion 嘅方法。咁而家咧，佢哋係一個 compound 嚟嘅，成組咁樣咧就係一個 compound。咁呢個 compound 咧，我哋會叫佢做 potassium 嘅 oxide。呢個咧亦即係咧 potassium 嘅氧化物啊。當咧 potassium 呢一個 group one element 咧去同 oxygen react 嘅時候咧，佢就會 form 呢一個嘅氧化物啦。咁都係呢個氧化物咧，令到 potassium 咧喺空氣入邊咧，或者係我哋平時睇咧，佢係即係好暗啞嘅一個原因。咁咧，你見到啦，呢度正負極中間咧，又係有一啲嘅 attraction 嘅，呢啲都係我哋嘅 ionic bond 嚟嘅。咁如果咧，我哋要去寫呢個 chemical formula 嘅時候啦，我哋有2個 K，一個 O，所以呢度我哋寫 K2O，呢個就係個 chemical formula 啦。好，嗱，跟住嘅題目咧，其實大家咧係可以先暫停個影片啦，用我哋咧頭先呢個嘅步驟咧，我哋去諗一諗，都係咧做翻同樣嘅嘢，將嗰個嘅 compound 咧畫出嚟，用電子圖嘅方式。咁大家可以試一試先，然之後咧，當你做完之後，可以繼續睇翻條片，對下答案。好，咁我哋呢度咧就有第3個嘅例子，呢個咧係 calcium atom 同埋 nitrogen atom 咧中間嗰個嘅化學反應啦，去 form 嘅一個 compound 嚟嘅。咁啊，calcium atom 咧係282嘅，咁所以咧佢係屬於 group two 嘅 element 啦。佢咧係會想咧甩走嗰2粒最外層嘅電子，令到咧自己變做 ion，咁就穩定啦。因為咧佢就可以有一個 octet 嘅 structure。而 nitrogen 咧本身咧佢係25，咁所以咧佢其實咧係會想 form 3粒嘅電子，令到自己咧可以有一個3負嘅 charge 啦，咁佢咧就可以有一個28嘅 octet structure。咁所以咧，當佢哋咧去 form compound 嘅時候啦，如果咧我要啲電子咧係啱啱好可以咁樣 share 俾大家啦，而最後 compound 咧出嚟又要係 neutral 的話咧，咁我就需要咧有3粒嘅 Ca2正，同埋咧我需要有2粒嘅 N 3負。咁喺呢度咧都教大家咧，其實我哋係有個 shortcut 嘅，
即係其實你可以諗快啲㗎。點樣知道咧？究竟你嗰個嘅 compound 入邊有幾多粒嘅 cation ion，有幾多粒嘅 anion ion 咧？咁其實咧，我哋可以先咁樣寫咗先。而家我哋寫緊佢個 chemical formula。呢一個 compound 咧係由 Ca 同埋 N 嘅 atom 咧組成嘅。而咧個 charge 咧交叉嘅話咧，其實咁啱咧就係佢哋個粒數嚟嘅。咁所以呢一度咧，你會見到三粒嘅 Ca，兩粒嘅 N。咁咪就係我哋頭先啱啱講嘅咯，要有三粒嘅 Ca 二正同埋兩粒嘅 N 三負咧，先至可以令到我哋有一個 neutral 嘅 compound。好啦，咁所以咧呢一度我哋嘅圖咧可以點樣畫咧？咁當然啦，你可以咧咁樣三個 Ca 二正畫晒出嚟，跟住然之後咧兩個嘅 N 三負我哋又畫晒出嚟。咁但係咧，當我哋去到咁多粒 ion 嘅時候咧，就開始咧畫得好辛苦噶啦。所以咧，我哋又係有個 shortcut 咧，可以去畫個 electron diagram 嘅。我哋可以喺前面咧咁樣寫三粒 Ca 二正，同埋兩粒 N 三負，咁樣咧就可以咧令到我哋咧畫得快啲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呢個 compound 嘅電子圖 electron diagram 啦。有一樣，佢哋中間咧會有 ionic bond 嘅。好，嚟到呢個影片咧最後嘅一個練習啦，仲有一個嘅例子，咁就係 aluminium 嘅 atom 啦，同埋 sulfur 嘅 atom 嚟嘅。咁啊，aluminium atom 咧，如果你諗得快嘅話啦，其實咧就會知道佢咧會 form 一個 Al 三正嘅，因為佢係 group three 嘅 ion 嚟嘅。而 sulfur 咧本身係 group six 嘅，所以咧佢會想拎多兩粒電子，所以咧 sulfur 咧會 form 一個 S 二負嘅 ion 嘅。如果咧我哋咧要寫佢個 chemical formula 嘅話咧，可以交叉咁寫。咁呢個咧要兩粒，呢個咧就要三粒啦。所以咧，當我哋畫個電子圖嘅時候啦，咁呢一度咧，我哋係需要有兩粒嘅 Al 三正，同埋咧，我哋需要有三粒嘅 S 二負嘅。咁呢個咧就係個 chemical formula，同埋咧我哋個 electron diagram 啦。咁呢條影片咧，其實就係教大家咧，究竟乜嘢叫做 ionic compound 啦，同埋咧我哋點樣去寫個 chemical formula，同埋點樣去畫個電子圖嘅。咁所以咧，跟住落嚟咧，呢一版其實就係一啲嘅練習。咁咧就想咧大家咧學完之後去試下畫。咁啊，將呢一度嘅 ionic compound 咧，大家可以畫出嚟。咁我哋咧星期一咧會去對下呢一版嘅答案嘅。咁我估咧可能入邊咧都會有少少唔啱嘅地方，因為其實我哋仲有啲啲技巧咧，我哋未講嘅。咁但係大家先試一次先。咁我相信咧，大家做完呢兩版之後咧，對於 ionic compound 嘅形成啦，點樣去畫呢一個嘅 electron diagram 啦，同埋個 chemical formula 咧，就會好熟悉噶啦。咁所以咧，我哋星期一上堂，我哋就再講咧後續嘅嘢，同埋同大家對呢一頁嘅答案啦。咁如果睇呢條影片咧，你有任何唔明白嘅地方咧，想我再講嘅話咧，咁歡迎大家咧可以 WhatsApp 我。咁呢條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